咧，我呢個貴婦膏咧，佢係咩？佢係幾多錢咧？佢係89蚊嘅，89蚊嘅，聽唔聽到？89蚊嘅，咁今日嗱，你睇下佢個包裝都好高級噶，好鳩靚嘅，你睇唔睇到？咁然之後咧，我試過俾你哋睇睇啦，佢有7天無理由噶，佢仲有7天無理由，你幫我攞嗱，我而家我唔用潤膚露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而家攞呢隻手俾你哋試試，嗱，你睇睇我隻手幾靚，嗱，睇到未？同埋我呢隻手對比。靚唔靚？靚，佢係好似好自然嘅膚色，係好自然嘅膚色噶啦。你睇下我呢隻手同埋呢隻手對比，靚唔靚？靚唔靚？你自己睇下，靚唔靚？靚噶係咪？咁咧，我呢一罐嘢，你哋想唔想我平啲俾你哋？你哋當係潤膚咁樣去潤好唔好？好。想唔想？咁咧平時貴，我哋又點樣啊？係咪？冇少婦膏呢個係貴婦膏，好好用嘅，7天無理由。咁佢本來佢係89蚊嘅，咁今日啊，我同你講。今日呢罐嘢，我同佢打咗個價錢，30幾蚊啊，幾錢啊？39蚊係咪？啊，我同佢傾過啦，39蚊都唔使，29蚊9一罐，你攞咗翻去，只要覺得唔好用嘅，打開一次嘅，你退翻佢。係，仲有7天試用。仲有7天試用。咁我仲有一個咧，就係話俾我知，我哋直播間有幾多個女人，有幾多個人貪靚嘅，你話俾我知。好多。有幾多個人貪靚嘅？嗱，9蚊9就冇噶啦，我啱先已經開咗價啦，29蚊9，幫我攞埋出嚟。嗱，如果今日咧多女人嘅，我叫佢送多一瓶，29蚊9，拍1發2，抵啦啩？抵。俾60份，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60份啊，冇9蚊9啊。如果你想要9蚊9炸嘅，唔該你去啲咧差嘅東西。嗱，因為我呢啲都有質量保證嘅，你只要我開咗佢。咩啊？我話你其實平過9.9啊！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呢啲面霜一般都係50珠嘅啫，但係你呢個係一盎係120珠啊！佢一盎係120珠噶。一盎120。晚上可唔可以用啊？我哋呢個咧佢係貴婦膏啊！我哋平時出去想裸妝嘅，你就可以試下佢。係塊面多斑斑點點嘅想頭。塊面多斑斑點點嘅，你想去變成咧平時裸妝出街嘅，唔想搽好厚粉底嘅，就咁平時打個素顏霜嘅，你可以買佢嚇。你買俾你老婆啊？會唔會油膩啊？唔會。需唔需要卸妝？用洗面奶，普通嘅洗面奶就得啦。平時就咁你搭上去，你就唔會假白，啲多都唔會啊。而且佢好滋潤，唔會假白，唔會假白，唔會卡皮膚。你試下嚟，準備60份咋？1、2、3，上車。係，而且我哋入邊仲有冬蟲夏草同埋人參金同埋黑靈芝嘅提取物㗎，所以佢又可以。嚟，你俾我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哋呢一款產品咧，佢入邊咧係乜嘢咧？我話俾你知，佢有甘油啦，有嗰個金柳梅係美國噶，仲有咧我哋有龍膽啊，同埋咧好多嘅自然提取物，仲有我哋嘅人參根、冬蟲夏草同埋黑靈芝啊。冇錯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平時咧，我哋譬如果係嘅皮膚暗暗淡淡啊，呢啲暗暗啞啞呢啲嘅朋友仔咧，你就非常之適合用啦。佢係直接可以幫你提某量啊，提某量你嘅膚色，令到你咧直接就唔會係假白噶，佢唔會係假白嘅情況。搽咗之後，你睇下小婉隻手就睇得出啦。嗱，你搽咗之後咧，你首先你自己要有嗰個咩霜啊，有精華液或者有霜，然之後你再搽落去，佢先至靚噶，再搽落去先至輕噶。你買咧你就喳啦買，敏機可唔可以用啊？我有1瓶正裝俾你試用，你覺得唔好嘅7天無理由退翻佢。如果你超過咗7天咧，唔退噶。情人可唔可以用啊？我屌，情人你咪用啦，情人咪用啦，搶到嘅你就買，因為佢係29蚊9，佢係2瓶，佢係喺我呢度咧，佢係打個促銷價。佢就想咧俾波福利你哋啫，純粹俾波福利。純粹係俾個福利你哋，你哋攞到翻去，你睇下個罐都值20蚊，個罐都值20蚊啊！佢點會咁乜嘢咧？係咪？你哋平時嘅面霜你自己睇下，基本上係30到50，最多都係60珠。但係面霜啊，我呢個係120珠啊！你平時搽頸搽乜嘢你都抵啊！我好少咧賣咁平咁靚噶，我同你講。